今日咧就講呢件事啦。咁咧就係咧，其實呢個 YouTuber 咧，我個禮拜咧我都有睇嘅。咁啊，我主要中意睇佢哋咧，就係咧拍下加拿大啊，周圍啲景色啊嗰啲成嘅。咁咧而家咧佢最近咧就出咗幾條片啦，就係話咧佢申請呢個 BOWP 啊，即係 Bridge Open Work Permit 啦，加拿大嘅申請失敗啦，俾人 reject 啦，甚至乎咧揾埋 MP 咧去申請咧，都係再失敗嘅。咁佢而家得翻一條路揀嘅啫。咁咧就係要翻香港。咁咧就話事緣咧就係咧另外有一個加拿大嘅 YouTuber 咧叫 KO 佬，咁咧佢就行 Steam C 嘅。咁咧佢就已經入咗籍唱埋歌噶啦。咁咧佢就咧單打，即係可能喺 Flash 上面咧就出啲文咧就單打啦。呢兩個嘅YouTuber 啦，即係阿 Brandy 啦同埋阿 Yumi 啦。咁咧但就冇指名道姓嘅。咁咧佢最後咧就係咧阿 Brandy 咧同 Yumi 咧就忍唔撚住啊，咁啊出片咧反擊啊。咁咧就所以呢成件事就係咁啦。咁咧而家當然啦，最差嘅梗係當然加拿大嘅 IRCC 啊，即係移民部啦。咁咧長期咧拖住香港人嘅 PR 路，咁咧遲都唔批。咁咧不過呢個咧你都冇得拗，拳頭喺佢嗰度。你啊全部批晒印度人，呢個唔使講噶啦。因為點解啊？好簡單啫嘛，就係喺 IRCC 入邊好多做嘢啲都係印度人咯。就係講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呢件事咧，我撐邊個咧？嗱，你聽實啦。嗱，你哋唔啱聽我呢個頻道咧，你哋可以 unsubscribe 噶。我係唔 care 啲 view 數，我開呢個 channel 出嚟就係要講我嘅睇法。OK，唔中意嘅你可以即刻而家躝屍趌路噶。你喺下面留言度狂屌都得㗎，我冇所謂，我會同你互屌㗎。甚至乎我係會買一張喺英國呢度買張新電話卡俾你 WhatsApp 入嚟打電話俾我哋一齊互屌，我會開直播一齊互屌㗎，得唔得啊？嗱，我係撐 KO 佬嘅，唔使講啊，佢屌得好啱啊。嗱，我講翻件事先，就係 Brandy，你係2022年嘅大約啦，我估你啦，1月至3月嚟到嘅。其實咧，你努力去做一年嘢，我當你揾工揾3個月啦，揾到7月啦，揾到2022年嘅7月。求其乜 Q 都做啦，大統華又做，乜都做，啲倉啊啲超級市場嗰啲乜都做，儲夠鐘嘅。你喺2023年嘅7月、8月、9月，你就應該可以入紙申請 PR 啦。喺嗰段時間咧，係仲未係算係叫做仲未落閘啊，即係仲係未延遲審批嘅 IRCC 喺加拿大嗰度。咁你呢一個係最緊要噶嘛？你咧就翻工你就嫌3嫌4。咁咧，你搞到咧，你遲咗申請 PR，咁你咪過唔到骨咯，咪搞到如此田地咯。你日日去超，我見你啲片咧，日日都係就轉工係嫌呢份工唔好，嗰份工我睇過你一份工咧，你喺後巷嗰度拉垃圾咧，話驚有蜜蜂啊嘛。咁咧你又話唔做，即係好驚嗰啲蜜蜂啊。即係我大約印象係記得啦。你因為你轉工轉來轉去啊，你揀工啦，你租屋你又揀。即係租屋啦，你又要揀最靚嗰啲啦，呢間唔好，嗰間唔好，好多 Stream A、B 嘅，無論年青人一家大細，都係住喺 basement，咬緊牙關攞咗個 PR 先，即係起碼都做一年嘢儲夠鐘。嗱，我講翻少少先 ，Stream A 咧就係讀書嘅，即係過去俾錢讀書，讀個咩都好啦，讀個 degree course 啊，master 嘅 course，跟住畢業咧先至可以開始申請 PR 嘅。Stream B 咧就係咧要做嘢做夠唔知1500幾個鐘咧。咁咧你就可以開始申請噶啦，而咧 Brian 咧同美咧都係行 Stream B 嘅，咁所以咧理論上咧你一落地咧就要即刻揾嘢做，盡快揾嘢做，因為你個 Open Work Permit OWP 啦簡稱係得3年時間嘅就係有限期啊。而你兩個我唔知係咪有錢定有爹哋媽咪啊或者姨姨 auntie 科水俾你哋啦，咁啊成日可以飲茶去墨西哥旅行啊買新車，你嗰個唔係。你嗰個車唔係買新車嚟㗎，我知你嗰個車係租㗎，你嗰個車係。咁啊咁多錢，可以一日使咁多錢咧，其實好多家庭咧，嗰邊嘅家庭咧，即係我哋啲 friend 過咗嚟咧，其實都係即係媽咪要送仔翻學咧，都係搭巴士一成嘅咋，咁因為可能買車咧要翻工啊，咁所以我覺得好奇怪咯，即係有陣時你又呻窮有呢樣嗰樣，
佢最低能我睇過一集咧，呢個笑下佢啦，唔關咩事嘅，個人能力問題，就係攞把切麵包刀嚟鋸嗰張床去搬屋咧，佢搬由 Toronto 搬去 Vancouver 嗰陣時咧，佢有一集咧係播佢咧攞把麵包刀嚟切張床，咁呢個笑下算啦，呢個唔關事，呢個係技能問題啫。但係咧呢啲人咧係即係呢一個嘅年青人，我唔係話全部年青人，佢係即係完全係即係即係可能掛住超啊，即係冇危機感嘅，係完全冇危機感噶。喂，大佬啊，你以為你真係嗱？好多人鬧嘅就係話，喂即係好多人嘅論點就係企喺邊度咧？就係話，喂阿 Brandy 同 Yumi 跟足你個 IRCC 程序嚟做，咁有咩唔啱啊？咁你要屌啊，都要屌 IRCC 啦！我哋正正式式做完千幾個鐘入紙喺3年入邊，你唔批我 PR，咁係你 IRCC 唔啱。嗱，我想講呢樣嘢就係、拳頭咧就喺 IRCC 嗰邊，支槍都係喺嗰度，佢中意幾時一嘢 cut 晒你都仲得啊！所以基本上你攞 OWP，你個 Stream A、B 啊 Stream A 唔關事，我讀書 Stream B 你一到步，你要即刻揾工做，你冇得將啲時間拖到去最後一刻先至入紙啊！你阿 Brandy 咧係2024年咧，大約好似年中咧先至入紙 PR 啊！我嗰陣時睇呢條片咧，佢喺麥當勞度咧同美美一齊填嗰份 PR 表嘅，我都有睇啊，應該係麥當勞嚟噶，讀唔知邊間 coffee shop 啊，多數喺麥當勞，我記得嗰條片喺麥當勞，我就已經心諗，哇！你知唔知？你有冇睇住家男人？而家個 PR 個滯後情況有幾嚴重啊？佢哋將 Stream A、B 嗰條隊懟咗落去 H&C 嗰度，而 H&C 個 quota 每年係有 quota 噶，去到2027年咧得翻4000個，但係仲有1600幾個個案咧，香港人嘅個案咧係滯後噶，所以係有排先批到你，仲要係2027年先至開始批，呢個最新嘅資訊嚟嘅。咁所以咧呢一類型嘅年青人咧就係咧完全冇危機感。因為最大問題就係冇危機感，即係咧就以為哇喂，我跟足你嗰個例嚟到做嘅喎，你做乜嘢唔批俾我啊？即係佢哋個每一個唔知啦，每一個可能每一個嘅即係而家未批 PR 嗰啲啦，Stream A、B 嘅大部分或者支持緊阿 Brandy 同 Yumi 咧，企喺嗰個位置就係話，喂，我哋係正正常常入晒紙做乜嘢？你唔即刻半年內批俾我啊？喂，但係人個拳頭就喺加拿大嗰度，唔批俾你就唔撚批俾你噶啦。所以你呢啲移民咁嘅嘢，你一定要做得快，即係一定要快，一到步你就要做啦。我舉個例子俾你聽啊，我哋移民英國呢度嘅香港人，即係我識得嗰啲啦，身邊嗰啲啦，我話俾你知，我自己一到步就係已經3個月之內即刻要踢我咯，我乜都唔做住。即刻要踢我老婆過去考咗 Life in UK test 先，喊都冇用，喊都要溫書，即刻上網，我連嗰本Life in UK test 嗰本書咧都買埋翻嚟，真係逐版睇，發覺後尾唔掂，全部都係要上網買 course 做 MC，一定要咬緊牙關，3個月之內一定要考到嗰個Life in UK test 一到步。第二件事就係要學識點交稅。所以我係出晒5條片，係教香港人點交稅，包括喺香港收租嗰啲樓點樣交稅。因為我知道有好多香港移民英國嘅香港人好 struggle 緊，究竟英國呢度點交稅？我哋有啲利息點交稅？我哋有啲股票嗰啲收入一個點交稅？我哋喺香港有收租點交稅？明唔明啊？我哋香港帶過嚟打份工點交稅？咁呢啲咪我哋要做咯，做好晒要俾到移民局睇，話英國呢度嗰個 HMRC 睇我哋係有交稅咯，明唔明啊？呢啲咪預備咯。而你呢條咁嘅 Brandy 咧，即係最廢就呢個 Brandy 啊，Yumi 都好好嘅，跟住係一個好女仔嚟嘅，完全唔關佢事嘅。佢咧做 grooming 咧係做得，我相信佢咧喺份工咧嗰度咧應該係做得幾好嘅。真係 Yumi 咧係處夠鐘嘅，根本上完全唔使等呢條廢人咧 Brandy 咧去哇呢度轉工嗰度轉工嘅。其實 Yumi 咧阿美美咧係可以自己申請 PR 先嘅，之後再佢哋結婚再用 spouse visa 啦，即係伴侶嘅 visa 咧申請 Brandy 過嚟都仲得嘅。而家搞到咁，兩個都兩頭唔到岸，你話大唔大劑啊？咁我即係你話佢咁，你哋梗係頭都爆啦，你明唔明啊？
即係好廢嘅，即係 Brandy 呢條友咧跟着佢真係廢到不得了啊！淨係識 chill，一日到黑淨係識去邊間 coffee shop，即係呢啲我都唔理啊！咁你呢啲你 chill 你咪 chill 還 chill，咁你要勤力翻工先得㗎，大佬啊！即係你一落地就翻工嘅大佬，你唔好諗住人哋嘅規則定咗係咁就係咁啊，大佬！人哋真係可以用行政手段嚟玩殘你嘅拳頭喺佢嗰邊啊，知唔知啊？咁所以咧最近咧我連英文嗰個試都考埋㗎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睇咧最好睇咧就睇 comment 啦，咁啊〜好耐，即係我最中意睇就係睇 comment 嗱，你大家睇咗揾咗其中一個，好耐冇試過咁睇唔起一個人，白蘭地隻 Brandy 啊，香港人之恥，幾年嚟做少少嘢咁多，嫌三嫌四乜都做唔長，見到佢嘅新聞又係怨天尤人，而家知道咁多人捐錢俾佢，佢又攞嚟做視力矯正手術，買車同埋交租旅遊超完全不知所謂。再重複一次，我身邊好多識得好多 Stream AB 嘅人，好努力工作讀書，生活得好有尊嚴。我最尊重嗰啲 respect must be earned not given。大家嬲另外一個 KOL 同 IRCC 係另外一件事，但係唔代表需要支持呢兩個人。話佢哋兩個努力，就係對其他救生艇 Stream AB 嘅人最大嘅侮辱，都係嗰句，用呢個同情心去幫助真正需要幫助嘅人。呢個世界上好多人冇衫着、冇飯食、冇得讀書，連乾淨嘅水都冇，冇必要去俾20幾歲嘅人四肢健全去買車同埋租樓。我都覺得係啊，好多 Stream AB 個啊，真係住 basement 嘅咋。哇！大佬兩條友住 condo。我冇話唔得，可能你爹哋媽咪 uncle auntie 俾錢冇問題，但係你要做翻你應該要移民嘅嘢咯，就係一落地翻工翻夠1500頭一年翻夠，跟住嗱嗱聲申請 PR 咯，因為政策成日變㗎。點解我要咁急去考 Live in UK Test 啊？我就係驚呢邊嘅英國佬，大佬你轉一轉嗰個玩法，我真係死得啊！大佬，Live in UK Test 可能問啲問題，有個考官面試啊，變咗唔係做 MC 嘅，有個考官真係你要俾多啲錢，或者可能視像同個考官面試啊，問下你對英國有幾認識嘅，全部英文回答。我同我老婆都死得啊，大佬，仲唔嗱嗱聲考啊？英文嗰啲又係啊，一陣間佢改咗話 Trinity 啊，或者嗰啲咁嘅機構啊。容易嗰幾間機構啊，如果執咗笠啊，定唔知點或者改咗個課程啊，改咗個玩法啊，咁你咪大鑊，梗係嗱嗱聲去搞掂佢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Live in UK Test 我又搞掂，英文都搞掂啦。我而家真係坐喺度，我而家揾埋移民律師噶啦，去搞噶啦。即係咁你話哇，British Bear 你使唔使咁緊張揾移民律師啊？你而家搞掂晒啦，你個推薦人冚唪唥都有齊咯。咁我就係因為要包保萬無一失嘛，智商稅。你話喂，你交智商稅啊？你自己使咩揾移民律師啊？你上網嗰度自己撳咪得咯，有埋快證俾你自己撳。點解要揾移民律師啊？我就係因為要保證萬無一失，所以我先至要揾移民律師，俾錢去使啊！呢個係唔輸得噶，幾萬蚊你話5皮嘢6皮嘢，梗係要照俾佢啦，大佬。呢啲咪叫預備咯？呢啲唔係叫智商稅，呢啲叫有預備，要萬無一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呢兩條友，即係我唔講美美啊，美美真係個好女仔嚟嘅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但 Brandy 咧真係太過廢到不得了啊，簡直係。你知唔知點解 KO 佬唔揾你去多倫多個網聚啊？因為你好廢啊，唔想揾你啊，唔想物以類聚啊，人以群分啊，因為你真係太過廢啊，所以咪唔揾你咯，就係咁解啫嘛。即係可能咧唔啱聽，你哋唔啱聽就算啦。我就唔係話鬧輸 maybe。嗰啲人我都好同情佢哋，亦都我知道有個叫何金水，佢係辛苦我都睇過佢啲片啊！哇，即係大佬你半夜三更有陣時候見佢咧天寒地凍揸車出去送外賣嘅，我都有睇佢啲片嘅，即係哇我都覺得我都覺得慘啊！真係你冇話佢話，唉，即係揸完車都唔係揾好多嗰啲，即係送外賣嗰啲啊咁啊！我唔係話你兩個唔慘，你話天寒地凍喺度等巴士好慘啊！加拿大等巴士係好撚辛苦啊，冬天企喺度，因為點解啊？我都去過加拿大嗰度做嘢，一段短嘅時間係真係好凍啊，黐 Q 線嘅。咁好在有個客咧嚟揸車嚟接我哋啫。咁樣如果唔係我凍 Q 死啊，就係咁咯。今日講嘅就係呢一樣咯。
咁我係撐 Q 佬噶，佢講得冇錯啊，係因為你奶行一到步，呢樣又唔做，嗰樣又唔做，嫌三嫌四，先至搞到今日嘅地步。美美先最慘，美根本上就係已經夠數夠晒數去申請入紙 PR 噶啦，就係你俾你呢條咁嘅撚樣拖累，正仆街嚟嘅，仲話要帶美移過去Vancouver，真係屌佢老，真係屌你老味啊！真係，屌你老母，你搞撚禍晒冚家鏟，老母嗱唔撚啱聽咧，我條片唔撚啱聽咧，你記得 unsubscribe 喎，同埋喺下面留言喎，知唔知啊？我唔係唔撐年青人，我唔撐呢啲咁嘅廢人，你明唔明啊？大把年青人啊，幾撚勁啊大佬！我有陣時啲舊同事寫 program 啊，屌你咩入嘢入咗 Google 嗰度做添啊，屌你咩幾撚勁抽啊！OK，好，今日講咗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